做數學，你咪聽我哋意見啦。任何年代嘅老師都係一樣，最緊要就係生命影響生命。教書唔難，教學生做人先係最難。好啦，上課啦。不過先唔使拎啲書本出嚟住啊。吓，阿 Sir 今日唔使上堂啊？唔係唔上堂，只不過要講一樣嘢比書本更重要嘅內容俾你哋聽。阿 Sir， 你記得下星期抄你嗰科嘅嗬？記得，放心。嗱，尋日聽到大家對班會改革呢樣嘢冇乜興趣之後，我翻屋企諗咗好耐。我都好唔明大家點解要放棄呢個可以表達自己想法嘅機會，所以我決定同大家講一個故事，一個我嘅故事，一個發生喺我中學時代嘅故事。咁呢個故事就係發生喺我同你哋差唔多大嘅時候。嗰時嘅學校好保守噶，基本上我哋做學生都冇咩發言權，都係學校老師話乜就乜啦，連選班長嘅權利我哋都冇噶。切，咁有啲班啊都唔可以自己選班長噶啦。但係至少你哋可以啊。話說有一年係最後一個學段，老師又決定要欽點班長。我哋嘅劉同學班長呢個職務咧就做得非常之好，咁我建議呢一段就繼續由佢去擔任班長呢個職責。其他同學有冇意見？大家都冇反應，咁即係贊成啦。咁好，我而家宣布，我哋嘅班長繼續由阿劉同學去擔任。老師，我有問題。阿梁同學，你有咩問題啊？老師，你上個學段話過今個學段由我哋班自己去選班長。咁但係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嚟到最後一段落，咁阿劉同學又做得非常之好喎，咁我不如繼續由佢去做啦。但係老師，你每一次都有唔同嘅理由。好啦，各位同學，啱新學期新開始，咁我哋咧就要選個班長嘅。不過既然大家都係新嘅，老師對你哋亦都係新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呢一段咧就由我定咗個班長先。第二段呢個假期咧就比較多，所以咧我哋嘅返學嘅時間咧就相對嚟講咁短咗，咁班長咧就唔建議就經常性轉啦。咁所以咧呢一段我哋繼續由翻上一段嘅班長阿劉班長繼續去擔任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你係咪想做班長啊？我唔係想做班長，但係我覺得應該由我哋班自己去選翻代表我哋班嘅班長。選咩啫？選嚟選去咁麻煩。阿劉同學做得好好啊，又幫得我手，冇問題喎。唔係喎，老師。好啦，唔好嘈啦，你坐低。班入邊有冇同學係支持梁同學嘅意見㗎？老師，我都覺得應該由我哋自己去選班長，因為班長係代表我哋班，就由應該我哋班自己去決定同埋去話事。嗱，老師都話唔係淨係得我一個咁諗㗎啦。阿鄭同學啊，你係咪想做班長呢？不如我加埋你做班長嗰個位啊！根本就唔係加唔加嘅問題。梁同學，我都知你想做班長，咁加多2個名好唔好啊？老師，唔係加幾多個嘅問題啊，係我哋班嘅事情就應該由我哋班去決定。如果你咁想劉同學做班長，你大可以提名佢俾我哋全班一齊揀，或者佢都可以當選呢。難啲啦，佢仲會當選。好啦，你哋2個收聲坐低，我哋要尊重劉同學㗎嘛。嗰個女仔係咪就係 Miss Sylvia 啊？邊有咁容易俾你估中啦？我將啲名改晒啦。你唔使扮嘢啦，你故事俾女主角完全符合晒 Miss Sylvia 嘅性格啊！仲要唔要繼續聽故事啊？要。最尾個結局係點我就唔記得咗啦，淨係記得落課之後我同個女仔俾人逼咗落去照肺，個理由就係唔尊師重道。如果依照咁嘅標準都要俾人逼落去照肺嘅話，我相信你哋呢班實在太多人俾我照啦。阿 Sir， 你繼續啦，你故事講完啦。完咗㗎啦。個故事其實有發展落去㗎，我隱約記得都係當時嗰位劉同學繼續做班長，而我哋亦都爭取唔到自己選班長。不過呢，我就有一個意外嘅收穫。我同呢個女仔因為呢次反抗事件成為咗好朋友。